而家嘅節目係奇妙的救恩，歡迎你哋收聽。約翰福音14章第6節，耶穌話：我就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如果唔係藉着我，冇人能夠到父嗰處去。耶穌話佢唔單止係道路，佢又係真理。耶穌係真理。咩叫真理？真理就由頭到尾都係真。喺呢個時候係真，喺第二個時候都真。喺呢個朝代真，喺第二個朝代亦真。喺呢個人真，喺第二個人亦係咁真，冇改變，好真，好實在。耶穌話佢即係真理。真理就係神嘅話啦，神嘅話就係真理嚟，冇假嘅，冇改變嘅。聖經咁厚咁耐，但係總冇翻定過，總冇改變過。神嘅話，正如詩篇119篇話，神嘅話安定在天，直到永遠，不能改變嘅。雖然聖經裏邊呢，有一啲除咗係人抄寫上嘅錯誤，或者係翻譯上嘅錯誤，或者係印刷上嘅錯誤之外呢，聖經絕對冇錯。呢啲嘅錯呢係人做出嚟嘅。喺神嗰處，我要話冇錯嗰個字嘅，錯係人就會錯嘅啫，神總冇錯嘅。聖經所講好多嘅真理，喺嗰個時代裏邊覺得好似唔啱啊，但係日子過啲，經過時候嘅考驗啊，原來又係咁啱。喺呢個時代我哋覺得唔可能，但係過下呢，我哋又覺得十分可能。喺呢個時候我哋覺得唔係幾真，但係過下呢又真。今日世界嘅科學不過係將聖經嚟到發掘，我可以話咧，直情係一種證明聖經係嘅實在。聖經老早講咗，係我哋嘅智力，係我哋呢嗰個程度，係我哋嗰個世代呢未有來到嗰處嘅。但係聖經老早講咗，呢個係神嘅話，係真理嚟。但係我哋雖然唔知，但係佢仍然係真。到後來啦，漸漸啊，人就覺得神嘅話咁可靠嘅，神嘅話係咁真實嘅，真嘅，因為出乎神。世界一切都要改變，但係出乎神口中嘅說話呢，一點一畫都要成全。神嘅話古老嘅時候係真，今日太空時代亦一樣真。神嘅話以往點樣救人，今日亦一樣咁樣救人。雖然好多時候人因為人嘅驕傲否定聖經，拒絕聖經，但係聖經冇因為人哋嘅不信、拒絕、否定而更改。而聖經一路係咁講，譬如好似聖經講一句，世人都犯咗罪，又好似聖經話惡人必不得平安，以賽亞書嗰處咁講。呢個係真理嚟。幾千年來喺世界嘅日子裏邊，神喺呢個朝代係咁講，喺嗰個朝代係咁講，以後神都係咁講，惡人必不得平安，世人有罪。但係當我哋肯稍為謙卑啲睇下，我哋真係呢發現，我哋確係一個罪人，我哋真係冇辦法唔承認惡人冇平安，惡人就係犯罪嘅人，犯罪嘅人點會有平安？唔可能。聖經話有好多嘅真理係我哋今日有限嘅腦同埋知識未能夠了解到嘅，但係聖經已經講出嚟。我哋今日所明白聖經嘅呢，實在好少嘅啫。若果唔係神嘅靈嚟到啟示，就我哋更加明白少。如果有人肯謙卑查考神嘅話，
喺神嘅面前存一個謙卑嘅心，神好歡喜將聖經嘅真理啟示佢，係好奧秘。所以神嘅話係真理嚟。耶穌話佢就係真理，唔改變，昨日今日到永遠佢係一樣。如果我哋認識真理呢，真理就使我哋得自由。好多時候我哋唔得到自由，被困住，好似被捆綁，係因為我哋唔懂得嗰個真理，受限制。但係當我哋明白嘅時候呢，我哋呢就從嗰個真理當中呢領受咗，我哋就好似得自由一樣。耶穌話佢就係真理，你認識真理，真理就使你得到自由。我哋今日妄談自由，放縱算係我哋嘅自由，犯罪當係我哋嘅自由，但係實在我哋冇得到真嘅自由，我哋實在係被捆綁，我哋實在係做咗罪嘅奴隸，我哋冇真實嘅自由。但係真理能夠釋放人，使人得自由。真理係邊個呢？耶穌自己親自講，我就是真理。耶穌係真理。當我哋認識主耶穌嘅時候，我哋就必定從罪惡當中被釋放，從我哋嘅愚昧當中被釋放。耶穌係呢個世界嘅真理。好多時候世界嘅叫做真嘅呢，都係真一個時候。我記得舊時讀書嘅時候，讀到一啲嘅科學嗰個時候認為好真嘅，但係今日到我哋老啦，好多推翻晒，好多話唔啱。有時呢睇見呢有一啲科學家發表一啲嘅理論，或者話食某某嘅嘢就可以呢使人哋生毒瘤啦，咁就好多都承認啦。但係過冇幾耐呢，又有新嘅發現呢，發現呢啲完全係假嘅，呢啲唔係真理。因為喺一個時候好似啱，但係過冇幾耐呢就唔啱，抵受唔住呢時間嘅考驗。但係聖經神嘅話，耶穌佢係真理。古老18代到現今，經過咁長時候嘅考驗，經過咁多不同嘅人嚟到呢經驗聖經神嘅話，經驗呢位主耶穌，實在佢不改變，佢以不變嚟應人嘅萬變。耶穌係真，最真就係佢，佢係一切嘅真理嘅源頭。所有離開耶穌嘅，離開呢個真道，離開聖經嘅，都唔係絕對嘅真理。神嘅話係最真，有乜嘢真得過神嘅話？從人出嚟嘅就大多數虛謊嘅，因為人係歡喜講大話嘅，人嘅父就係講大話嘅，即係嗰個惡者，即係魔鬼。魔鬼最歡喜講大話，我哋係魔鬼嘅仔女，所以咧我哋好歡喜講大話，好似我哋嘅父親魔鬼咁。但係我哋嘅神唔係咁，誠信真實，喺佢嗰處冇啲虛謊。所以呢，佢絕對係真。所以呢，耶穌係真理。佢話如果唔係藉着佢呢，冇人能夠到父嗰處。聖經今日講一個好緊要嘅真理，永遠係真，以往係真，現在係真，永遠都係真，就係話人必須悔改信耶穌，然後人嘅罪得赦，然後人可以呢與神親近，然後人可以呢進入神嘅家，成為神嘅兒女，享受神嘅福。人拒絕耶穌做救主呢，人就必被定罪，人將來必到地獄嘅地方。約翰福音3章18節，信他的人不被定罪，不信的人罪已經定了，因為他不信神獨生子的名，即係主耶穌。呢啲係好真實，離開咗佢就必定被定罪。唔理你聽得順意好唔順意好啦，無論你點樣辯駁都好啦，聖經係真理，幾時都唔改變。有日你就會應驗喺你嘅身上。所以朋友，
今日將呢個寶貝唯一最緊要嘅真理擺喺你嘅面前，就係救主耶穌嘅救恩。主耶穌自己，佢係我哋嘅真真實實嘅拯救者。如果有罪人肯嚟到佢嘅面前謙卑俯伏，主耶穌必定救，因為佢為我哋犧牲佢嘅生命，流出佢嘅寶血嚟到救我哋。呢個係十分真實嘅，唔少人經歷過，今日講嘅人亦親自經歷過，喺你左右唔少基督徒亦經歷過，佢係真到極。有人肯嚟到信靠佢嘅時候，冇一個人神係放棄佢嘅，冇一個人真實悔改信耶穌而唔得永生嘅，冇一個人真實悔改嚟到主面前而罪不能得釋放嘅，冇一個人真實悔改信耶穌而心裏邊冇赦罪嘅喜樂平安，冇一個人若果肯嚟到主個樹呼求主，主必定救佢，主必定赦免佢嘅罪，主必定俾佢永生，俾佢喜樂平安，將神嘅生命藏喺佢裏邊，作神嘅兒女。所以朋友，耶穌係真理。如果你唔藉住佢，你係冇辦法到父神嗰處去。無數嘅人今日已經藉賴主耶穌可以見神，你點樣呢？所以我亦盼望你在呢個時候相信接納耶穌做你嘅救主。是道路真理生命，若不接着我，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去。耶穌說我就是道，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，若不接着我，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去。各位聽眾，奇妙的救恩今日就播到呢一度。